好啦，咁喺了解咗呢個背景之後咧，我就同大家睇睇咧，究竟 Retirement Village 啊，佢有幾種唔同形式嘅合約。好啦，咁至於佢嗰個商業模式係點樣運作嘅咧？咁基本上咧，如果大家睇政府嘅網頁咧，就有5大類嘅合約嘅。咁我就將呢5大類當中抽出最常見嘅3樣咧，同大家講一講。咁第一種嘅合約形式咧就叫做 leasehold， 咁佢佔咗全部 Retirement Village 嘅57% 嘅。咁呢個係乜家伙咧？咁其實咧就係發展商咧係仍然擁有嗰個物業嘅，嗰個入住者咧其實就係用個物業嘅市價咧就去租貸呢個物業嘅擁有權。咁啊年期可以好長嘅，49年到199年不等咁樣。咁即係話咧喺佢有生之年咧，佢都可以咧擁有個權利咧喺裏邊去住嘅。嗱，雖然話199年喎，咁呢度就唔係話咧佢可以將剩餘嘅年份咧 transfer 俾其他人喎。呢個只係佢自己個人嘅合同嚟嘅啫。咁我再講一次咧，就話呢個入住者咧係用呢個物業嗰個市價咧去租貸呢個物業嘅使用權。咁通常啲私人發展商咧就會用呢一種嘅模式嘅。好啦，咁另外一種嘅合約咧就稱之為呢個 loan and license 咁咪佔全部 Retirement Village 嘅26%。咁呢一種嘅合約咧，嗰個物業嘅擁有權咧仍然係屬於發展商。咁嗰個使用者咧，佢仍然係用呢個物業嘅市價咧去買一個 license 去入住所指定嘅物業。咁同樣啦，呢個 license 咧只係俾佢入住嘅，就唔授權佢咧去改動呢個物業嘅情況嘅。咁咧呢一種嘅合約咧，通常咧就係啲非牟利機構所用嘅。咁第3大類咧就係一啲純粹出租就唔係話用嗰個市價去買嗰個入住權啦。咁呢一啲咧就稱之為係 rental units。佢嗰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話佢個收費咧就只係根據嗰個當事人嗰個 pension 啦同埋佢個 rental assistant 嘅百分比嚟到徵收嘅啫。咁大家諗到啦，咁經濟實惠咧要嘅人梗係多啦，咁梗係爭崩頭啦。而願意去提供啲單位嘅人咧，亦係梗係少啦。咁所以 rental unit 咧就只係佔1% 嘅啫，需要入息審查嘅。咁願意提供嘅咧都係一啲非牟利機構嘅啫。